嗰邊好似好多嘢玩咁啊！我哋落去玩好唔好啊？最近澳門嘅週末都好多活動啊！狗場嗰邊啱啱完咗呢，而家到依邊又有啦。最開心一定係啲小朋友咁多遊戲玩，咁多禮物。要釣幾多個啊？釣5個。媽咪，你遊戲高手嚟喎！發現1個鐘唔到，我阿媽贏咗咁多嘢。呢個天氣千祈唔好買棉花糖，啲風一吹就已經變到咁。一見到呢個假笑就知道有鬼計㗎啦！哇，今晚肯唔肯沖涼㗎？玩一日唔夠喉，第2日要我約埋同學仔一齊去。有 Kinder 㗎？哇！你真係咁乖嘅，俾同學。姐姐，你睇下佢今日着個靚裙過嚟等啊！啊，係喎，好靚啊！畫完個面自信個香港小姐。上面仲有啲 DIY 嘅端午節活動，可以自己整條龍仔。再過埋去帳篷嗰邊呢，個氣氛仲加好。呢個動作已經可以諗起佢20年之後對住我講媽咪，我唔返屋企嗰種。條嬌，你睇啲啦啦隊，嗰度啲啦啦隊。嗰啲姐姐啊！依家差唔多4歲啦，先開始知道乜嘢叫爬龍舟。其實有呢啲活動真係幾好，用嘉年華嘅形式咧，令到啲小朋友更加識得呢個文化。哇！點解中咗嘅？玩埋個彈彈床，1日放電完成。